係大家好，我係 Dr. Y 維雍正醫生啦，我係一個眼科醫生。眼痕嘅大部分係因為乾眼咯，真係好多人係乾眼。即係講有時我哋好似而家睇好多 iPad 啊、嗰啲電腦啊、電視啊，一直你好 focus 嘅時候，你忘記眨眼其實。所以你冇眨眼嘅時候，你嘅眼會通常你眨眼嘅時候，好似我哋嘅嗰個 wiper 啊，佢好似抹你嘅眼一擺咁咯，眨一擺。所以你嘅嗰啲眼淚 tears 啊就可以 distribute 靚on你嘅 surface， 你嘅眼角膜啦 cornea 嗰度。所以有時我哋睇好耐咗，我哋係因為你放一塊布啦。濕布啦，放落都會乾嘛，係咪正常嘛？因為有風嘛，所以眼都係因為你睇住一個電腦好耐，冇眨眼，佢就慢慢 evaporate 蒸發咗咯，就乾。所以覺得時候太遲咗，哎呀點解咁痕嘅？所以話捽。所以其實捽眼咧係唔係一個好嘅一個 habit 嚟㗎啦，係唔好嘅，因為比較多係睇喺細路哥啦，嗰啲差唔多7、8歲、9歲，好中意捽眼啊！因為點解呢個時候咧係好多嗰啲 allergy 嘅時候，即係講 asthma 嘅嗰啲，有啲細路哥有 asthma 啊，有好多敏感啊、鼻哥塞啊、朝頭早流鼻水，呢啲係 allergy 嚟嘅。所以佢哋咧嘅眼都係有 allergy 嘅，即係講鼻哥眼同埋冷生我哋嘅肺都係有 allergy 嘅。所以眼 allergy 嘅話，佢就捽。But parents 就唔講，因為哎呀應該係眼痕啊，冇相關啦，捽。But 有啲係捽到好緊要，到一個地步係佢嘅嗰個眼角膜捽到好似一個 ice cream cone 咁咯，通常個眼係好似一粒football 啦，圓噶啦，一粒球咁，所以捽到好似 cone 係真係有㗎。呢個英文我哋叫 keratoconus 啦，所以佢係好似一個 cone shape 咯。所以佢因為細路哥佢哋又唔識講啊，佢哋睇到蒙佢哋以為呢個係正常嘅，因為佢哋自細就係咁蒙地。所以一睇嘅時候，哇，好緊要喎！呢個已經太遲咗。所以如果嗰啲家長睇到你嘅細路哥啊，成日捽眼，其實要睇下醫生咯，眼科醫生，因為唔係可能唔係淨係眼乾咁簡單啦，我哋要睇下係咪有冇嗰啲allergy 嘅狀況啊，整到你嘅眼角膜變成一個 cone 咁需要 intervention 咗咯，做其他嘅嘢，所以呢個係其中一個比較我擔心嘅嘢啦。如果好似講大人嘅話，大人因為佢嘅眼已經成熟咗，細路嗰時候嗰個眼仲係好 soft 啊，所以你可以摸佢嘅成狀。所以大人嘅時候，佢點樣你捽會唔會走太多啦？都係有可能變成呢個咁 cone shape，通常比較少見好似30幾歲、40幾歲應該冇咩可能咗，比較少啲。但都係驚係捽，你可能會捽到散光咯。就要戴眼鏡咯，呢個係有呢個可能㗎。如果痕嘅話，最好就係滴眼藥水千祈唔好滴風油呢啲嗰啲唔知有好多你知出邊有好多 product 你講咩可以滴眼？其實我唔知 content 係咩嘅話，其實俾我自己用我都驚係咪？你飲呢樣你都知你要飲乜嘢先可以飲得落，所以有啲 product 係冇。完全冇 description 或者呢個眼痕可以放好㗎，晏啲介紹用下咁，呢啲我就唔建議啦，建議下去 pharmacy 嗰度買嗰啲eye drops 啦最好。其實 eye drop 呢個都係一個 topic 可能下一擺可以同你解釋多啲關於呢個眼痕嘅 eye drop 要用邊種係比較好啲嘅咯。so far 眼痕嘅話最好就係 put eye drop， 即係放眼藥水，係真係眼藥水，唔係嗰啲其他嘅嘢啦之後如果真係唔好嘅話，可能要睇醫生咁 check 下咁比較好啲啦。如果你喜歡我們的頻道，歡迎按讚、訂閱、加分享。